好，究竟係有咩嘅精彩演出咧？哇，咁多人啊！幾位啊？幾位？真男美女喎！燒賣、春卷、紅酒，一得你4個啊！有嗰兩個去咗邊啊？係，你老味，點解你唔熟啲太后啊？太后，我哋自喺無記揾咗兩個導師教我哋嘅大子，希望佢成為王者。究竟係教成點？我哋不如將佢睇睇咧。好，我哋嗰兩個老師好似有個田叔偉，仲有一個叫陳德文。好，我哋睇睇佢教成點先。好啊，你哋點瞓咧？你睇我，有錢，你知道啦，講嘢啊！太后，你睇田叔偉原來咁教㗎？唔係咁㗎，小王子啊，如果你遇到一啲變化，一啲莫名其妙嘅變化，你哋唔好驚，唔好怕，因為真的講不掂，真的。太好，佢兩個教成咁，唉，點算啦？你跑咗嚟，跑咗去之後。哇！陳德輝，我哋兩個風水師，陳德輝，你第一，我陳德輝，就 OK 㗎。唉，陳德輝咧，口俾人幫穿埋啊！唉，唔知，睇嚟都係唔掂啊！太后，我諗始終都要諗下辦法。喺中原咧，其實有一個 COS 王國，比我哋呢個東方中原王國咧係強好多，所以我哋都係派太子去 COS 王國學嘢。希望嗰度有位張總同阿羅總。